Don't miss, just do it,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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it now. Make it good, suck this pussy just like you should. Right now, my neck, my back, lick my pussy and my crack. My neck, my back, lick my pussy and my crack. 惠州米佬揾阿 Ken， 價格優惠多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今日我哋喺惠陽淡水老城區呢一度啦，咁呢一邊咧亦都係屬於淡水當中最旺嘅一個地帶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彩虹城啦，但係今日咧唔係帶大家睇彩虹城嘅單位，係我哋彩虹城隔離嘅陽光地帶啊。咁阿 Ken 咧喺呢一個屋苑咧已經係賣過咗好多套單位噶啦。咁嗰度咧放租又好，或者係自己單身老漢啊，一個人喺度退休生活，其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點解咁話咧？因為我哋呢一度咧就係主幹道啦，上邊我哋任何一班巴士都係可以喺呢度坐到嘅。咁另外咧呢一條路咧直插上去咧就係通向我哋惠陽高鐵站噶啦。咁由呢一度如果話我哋自己揸車或者 call 部滴滴嘅話咧，去到我哋惠陽高鐵站嘅話，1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噶啦。咁如果話塞車嘅話咧，都係喺20分鐘以內就可以到達噶啦。咁同埋咧喺惠陽高鐵站下低咧，仲有我哋嘅惠陽三甲醫院嘅。咁亦都係我哋惠陽唯一一間，甚至乎大亞灣包含晒都係唯一一間嘅三甲醫院噶。咁由我哋呢一度咧揸車過去嘅話咧，大概13分鐘到啦就可以到達噶啦。咁另外嚟講咧，我哋彩虹城下低其實又有好多嘅一個商業喺呢一度。飲飲食食幾乎可以解決晒，同埋咧我哋對面咧仲有一個酒樓喺呢一處嘅，咁我哋亦都可以喺嗰度啦飲茶啦，同埋嗰度仲有一間港貨鋪喺呢一度啊。咁我哋呢一邊咧，如果話有 friend 過嚟啦，咁我哋咧周邊有好多嘅酒店，譬如話我哋呢度有怡尚酒店啦，有我哋嘅維也納酒店啦，同埋我哋隔籬仲有另外其他嘅酒店俾到你去揀嘅，咁個價格咧都係好平噶，200-300蚊咧就可以住翻1晚噶啦。咁我哋呢一邊咧，其實亦都係屬於我哋嘅惠陽淡水同大亞灣嘅交界處咁樣嘅一個地方嘅。咁呢一個位置咧，咁我哋可以坐巴士去翻我哋嘅大亞灣萬達廣場、益田廣場嗰邊噶。咁由呢一度坐公交車過去嘅話咧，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噶啦。所以話住喺呢一度咧，我哋亦都可以好方便咁樣享受到大亞灣嘅大商場嘅配套。咁另外，我哋大亞灣隔離就係我哋嘅惠陽天虹啦。咁個天虹商場咧就係喺我哋呢一個屋後邊嘅位置嘅。咁由我哋呢一度行路過去咧，大概就係3個字到4個字左右啦，就可以到達噶啦。所以話住喺呢一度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另外嚟講，呢一邊嘅出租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噶。咁我哋今日帶大家睇嘅呢一套單位咧係1房1廳，係真正嗰種啊。咁個價格咧10零萬就可以攞低噶啦。咁廢話唔多講，希望大家可以幫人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人哋要啊。咁我哋依家咧即時上去睇下呢一套單位啱唔啱你嘅心水啦。OK， 咁我哋咧就已經上到呢一套單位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外邊呢2戶住宅咧都已經係入住咗嘅。咁我哋呢一套咧佢就係原本原汁原味噶啦。咁連呢一個門咧，我哋直頭咧換翻個鎖就可以用翻噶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就係豎廳設計啦。入門口嘅呢個位咧就係佢嘅餐廳位嚟嘅。咁其實咧呢度放張長台啊或者圓台咧坐3-4個人係足夠噶啦。咁其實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亦都可以做翻一排嗰啲鞋櫃啦，或者儲物櫃都 OK 嘅。咁我哋嗰個位咧，再放個3人位嘅 sofa 都係夠噶咯。咁我哋呢一個客廳呢個開間其實都已經係中規中矩夠晒用噶啦。咁牆身啊、天花吊頂嗰啲咧，全部都係白白正正嘅。咁我哋呢一邊咧，仲帶咗個陽台喺呢度啦。咁個陽台咧，雖然話前邊有自建樓擋住，咁但係個通風效果啊、光線都係足夠嘅。咁同埋咧，我哋下低嗰度咧都可以望到嗰間咧就係我哋嘅新鮮超市嚟嘅。咁同埋咧隔離仲有一個萬客信食府，嗰度咧都可以食嘢噶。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1房1廳嘅。咁我哋咧入邊仲有廚房嘅。呢個廚房咧，佢入邊一個人煮餸嘅空間係夠晒㗎。咁同埋咧呢度係帶咗個明窗喺呢度啦。咁我哋呢一個位咧再放個雪櫃都係可以㗎。咁牆身嗰啲咧都係 keep 得比較新淨啲嘅。咁搞下衞生就得㗎啦。咁入邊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位啦。咁個廁所咧就做唔到隔斷㗎啦。咁淨係可以咁樣嘅啫，但係坐廁嚇。咁我哋咧直頭咧
清潔下就得㗎啦。因為佢咧之前係想自己住嘅，咁但係咧後尾一路都未過嚟啦。咁我哋呢一間房咧嗱，連呢一個床褥咧個膜都未搣㗎。咁我哋呢一度咧入邊嗰啲牆身嗰啲都係白白淨淨，冇任何滲水啊，冇嗰啲使用過嘅痕跡咁樣嘅。咁我哋呢一個位咧個衣櫃其實可以按照成幅牆去做翻個大啲嘅衣櫃都得。咁呢一邊咧亦都帶咗個明窗喺呢一度啦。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佢嘅一個日淨面積係42.81個方嘅，接近43個方啦。依家個業主嘅掛價係18.8萬嘅，但係佢依家咧係想快啲甩手，咁咧我哋個業主依家一口價只需要16萬就可以搞掂㗎啦。咁大部分咧，我哋幾乎唔使點樣執，淨係換翻啲我哋自己中意嘅家私家電咧就可以入住㗎啦。咁我哋呢一邊咧，無論話係商業啦，或者係出行啦，其實呢一度咧都係好方便。或者我哋買低放租嘅話咧，咁樣嘅單位我哋租個900蚊左右都係可以嘅。咁回報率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啦。咁睇到呢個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感興趣嘅朋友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啦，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噶。咁我哋呢一邊咧，亦會提供免費一對一嘅服務去車你過嚟免費打撈嘅。咁同埋我哋公司除咗二手喺度做緊之外咧，我哋新樓亦都喺度做緊㗎。同我哋公司買新樓嘅話咧，額外仲有全屋家電大禮包送埋晒俾你嘅。咁今集節目呢一套單位，我哋就暫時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